3000蚊一磚，全部攞樟木嚟雕嘅，能唔收就盡量唔收嘅，能少收唔大收嘅。係。给你讲个小故事。达摩祖師西來出地。呢個華林寺咧，以前我哋成日講啊，同佛教又有關啦。因為呢個達摩祖師即係喺印度過嚟嘅時候，呢件事崔老師點睇咧？係咪真嘅咧？呢個係真嘅，係真嘅。但有記載達摩咧就係佛教禪宗嘅傳人嚟嘅。係啦。佢係好似第28傳嘅咁噶嘛。佢嚟到中國嘅時候咧，嗰陣時仲係南朝啊，就嚟到廣州。廣州嗰陣時西關嗰邊咧仲有啲坦途嚟嘅啫，就啲坦途喺嗰度就上岸啦，所以嗰度就叫做西來初地啦。上岸之後咧，起咗一個庵嘅，叫做西來庵。去到六榕寺，因為當時咧梁武帝咧就好信佛嘅，佢個舅父咧係出家人，梁武帝咧知道達摩嚟，咁啊同佢傾偈啦嚇，佢咧就話：我起咗好多嘅廟，起咗嗱六榕寺都係我起嘅，所以咧我真係好大嘅功德啊！達摩就話：唔係喎，你冇呢啲唔係功德嚟嘅嚇，有錢大家都起得到廟，就呢個問題咧就同梁武帝爭。後來咧達摩爭唔落，乾脆走啊，走人啦，去到河南嗰度就建咗少林寺，就喺嗰度咧面壁9年，變成喺中國禪宗嘅初祖啦。後來一路傳咗6代，就到六祖啦，係嘛？六祖慧能啦，六祖慧能又係廣東人啊嘛。後來亦都係翻嚟廣東，即係六祖翻嚟以後先起嘅華林寺咧。即係一早咧就起咗個庵噶嘛。係。後來啲人咧就喺呢個庵嘅基礎上就擴建，後來先至係即係而家變成咗華林寺啦。我去過華林寺去睇過啊，即係佢有一個殿專門係塑咗有500羅漢嘅喎。呢個係有咩講法咧？500羅漢堂。當時咧維修嘅時候咧，我係參與設計嘅。嗰啲柱啊爛咗啊，嗰啲白蟻食咗啊。咁維修嘅時候咧，而家嗰啲建築師係唔識噶嘛。佢咧維修就要全部拆晒佢，佢一定要拆晒佢先至換得到噶嘛。你一拆咧就係大工程噶啦，大工程啦，就同文物維修嘅原則係相悖嘅。係，因為咧文物維修咧，能唔收就盡量唔收嘅，能少收唔大收嘅，能夠保留盡量保留嘅。咁我就設計咗一個方案，就唔使拆咗佢嘅。我話你哋聽過偷梁換柱未咧？我都好好奇啊！我咧就設計咗一個叫做角背，呢個角背咧喺上邊咧有幾個噏嘅，放喺上邊咧佢係走唔到嘅。仲有咧埲牆嗰度啊，仲有好多梁嘅欄，呢條梁可以接嘅，接翻住佢之後咧，就插翻落個牆嗰度，就攞翻個牛腿托翻住佢。但牛腿咧其實咧就係一個插拱啊嚇，咁佢嘅力咧通過一個牛腿就引申翻落去個牆嗰度。當時嚟講恢復係好缺資金嘅。係。我呢個方案就解決咗呢個好大嘅問題。我哋爬上去個梁架上面睇噶嘛，呢個梁架上面當時仲有好多寫住，即係記住呢條係咩梁，呢條係咩方，呢啲係全係廣東嘅嗰啲記載嚟嘅。佢同北方嗰一套係完全兩樣嘅。佢北方就叫梁啊、大梁啊咁樣，廣東人咧就唔係叫梁嘅，唔係叫梁，叫鎮噶嘛，大鎮嚇。呢啲因為我哋嘅老師阮宜山佢教我哋嘅。恢復嘅時候咧，就真係去蘇州嗰邊揾啲工匠雕翻呢啲500羅漢像。當時咧就好多人捐錢啊，佢每個家庭自己捐一座，捐一磚。喺嗰個年代就唔係好貴嚇，就3000蚊一磚，全部攞樟木嚟雕嘅。華林寺恢復嘅過程裏邊咧，近時有一個塔㗎，塔裏邊記載住裏邊咧有21粒舍利子嘅。後來佢哋咧重新整翻一個祖師堂，慢慢完善翻。但喺呢個過程，我真係出過好多力嘅。係啦。一段小故事，一個大時代。